為係全新吉屋啊，除咗呢一個少少嘅灰塵之外咧，就冇其他。雖然話業主未住過，但係咧當初佢同碧桂園買咗呢套房之後，哇就冚冚聲去揾咗裝修公司，又換燈，又搞呢一個藝術漆，又買埋家私，呢度又使咗一嚿錢出去，全部都係仿木瓷磚。咁佢係到頂嘅，咁因為係全新都冇住冇剩㗎嚇呢個空間。咁啊馬桶位置啦，嗱你睇嗰啲網都未撕㗎，朝向都係佢嘅亮點，大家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嘉嘉自跑兒。今期考兒嚟到咗十里人灘第5期維港灣呢個位置，為大家介紹一套非常之筍嘅單位嚇。呢一套單位買樓8送3個車位，90個積做到3房1個洗手間。咁啊，同埋佢有一個好大嘅好處咧，就係佢雖然唔係前排啦，但係佢唔需要咧，係可以唔需要去買高爾夫車去代步嘅，因為咧佢就喺我哋20棟左右嗰個第2層嘅一個山腰上面，咁佢嗰度係可以借助我哋嘅觀光 lift 咧去到屋企嘅，亦即係話咧，我哋喺呢一個崗亭入去屋企之後，前面就可以有一個觀光 lift 啦，行2個觀光 lift 咧就可以上到我哋呢個屋苑啦。咁好多朋友佢好中意，即係佢會諗住買會考慮買維港灣，但係佢又唔想話咧靠高爾夫車喎，又唔想話咧咁唔方便喎。咁我會覺得咧，如果我哋揀呢套嘅話咧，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佢成間屋業主全新吉屋冇入住過，但係啊當初一買落嚟即刻咧就揾咗裝修公司啦，做咗成間屋嘅藝術漆啦，同埋已經買咗家私，相當於做乜嘢啊？依家8送咯，同埋3個車位啊，都係送俾我哋㗎。價單嘅話咧，45萬都唔到嘅，45萬有得找就可以拎低佢啦。咁我會覺得話咧，呢一套房嘅話咧，樓層都唔係話太，即係樓層係屬於咧中意唔好太高嘅業主朋友嚇。咁啊6、7樓、7、8樓咁樣嘅呢一個高度，但係大家都知道啊嘛，維港灣本身係托高嘅，所以嘅話佢望出去都係10樓左右嘅景致。今日嘅天氣咧係非常之好，我哋行過嚟睇下我哋嘅海邊先。今日嘅人流量好多啊，你睇幾多人喺呢度玩？藍嘅天空啊，係咪好正啊？嚇！碧海藍天，其實碧海藍天就係我哋對夏天嘅呢一種讚美啦，海邊嘅呢一種讚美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依家係中午1點06分嚇，1點鐘。咁啊，我會覺得咧。今日嘅天氣因為啊仲未落大雨，所以佢嘅天色非常之好，成嚿碧綠色嘅呢一種翡翠綠咧擺喺我哋嘅眼前。咁如果你諗下，我哋喺呢啲地方生活啊，呢啲地方度假啊，係咪好正嘅一件事啊？咁我會覺得，無論你生活上遇到咗可能係唔少嘅煩惱啦，令到你覺得話心情都好 down 啦。但係如果話我哋可以嚟到咁靚嘅呢一種海邊啊，呢一種度假勝地海濱嘅呢一種度假嘅營地嚟呢邊放鬆，嚟呢邊住一頭半個月，哇！我會覺得命都長多幾年啦，係咪啊？咁我覺得海邊啊、海景房啊，一直都係好多嘅 fans 朋友好中意嘅呢一種產品。咁難得今日呢一套嘅單位咁多嘅優點，全新未入住過，但係又包咗裝修，係咪啊？價錢我會覺得咧又抵，因為佢呢個位置，佢呢個 location 咧，其實咧係唔低嘅。哎呀，好曬啊！不如喺呢度繼續吹下水。咁啊，呢一個其實咧佢嘅我覺得呢一個筍盤單位其實係好抵買嘅，又送車位，3個車位啊，你自己留翻一個，嗰2個攞出去賣啊，都少賺幾萬蚊㗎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我覺得45萬都唔到，可以買3房90個積嘅，又有咁多嘅優點嘅，其實筍盤唔係套套都係咁筍嘅，所以呢一套咧一定要分享俾大家睇。咁考兒依家咧就喺我哋上京橋嘅呢個牌坊嘅呢一個位置啦，對面無論第5期係咁樣嘅，無論咧你係想返香港，抑或是係喺香港即係話咧返嚟嘅話咧，我哋都係喺呢一個牌坊位置去等車就得㗎啦。咁啊，微信上面 book 飛1粒鐘就可以往返呢個地方啦。關口60分鐘嚟到呢度，喺呢一度咧，你網上 book 飛提前2分鐘喺呢一度排隊。
就得㗎啦，亦都係60分鐘翻到咗我哋嘅羅湖商業城啦，或者我哋嘅呢一個蓮塘口岸啦，嗰邊都係有車搭嘅，只需要25蚊。咁我會覺得咧平靚正啦，咁一日嘅話咧又有幾十部車往返喎，係全部係 cover 到我哋嘅呢一個人流量嘅。咁交通上面嘅便利啦，哪怕係你話，哎呀晚上嘅7點鐘最尾一班高爾夫車，但係佢走咗咯喎，咁我哋打部的翻呢一個關口，亦都係130蚊嘅budget啦。咁如果3、5幾個朋友，講真就係一個好細嘅錢銀，即係呢個銀碼咯，係咪？咁喺十里呢度啦，自然風光又夠靚啦。呢一個生活嘅皮費又夠正啦，又平啦，咁就所以就點解吸引咗咁多香港嘅退休人士啊，同埋我哋好多嘅喺外國回流翻嚟嘅華僑朋友啦，嚟到我哋嘅十里人灘呢邊咧，作一個定居啦，或者以後長居嘅呢一個打算，佢係有原因嘅。呢一度因為呢一度嘅風土民情其實係好淳樸嘅，呢度嘅本地村民啦，呢一種人同人之間嘅關係，亦都係非常之容易去，我哋好容易融入佢哋，因為佢哋好淳樸啦，人都非常之好啦，所以咧，你如果話你係嚟到咗十里一段時間之後，其實你會好中意呢一度嘅生活氣氛咯。佢同我哋大城市特區香港嗰邊啊，深圳其實大家都係唔同㗎，因為嗰邊係特區啦，係一線城市啦，咁係揾錢嘅地方啦，每個人都係有好大嘅夢想去到呢笪地方去完成佢哋自己嘅目標嘅，係咪？所以嘅話咧，人同人之間嘅距離都會變得好緊張啦，好謹慎嘅。咁喺十里呢啲咁樣嘅環境底下咧，其實人同人之間係好簡單咁樣溝通，同埋咧我哋嘅生活費低咗啦，我哋住屋環境好咗啦，咁你話邊度有人唔開心先得㗎？係咪啊？所以咧，我會覺得話都會好想。即係多啲歡迎大家多啲翻嚟大灣區呢邊咧去旅行啊，去居住啦。好啦，講咗咁多，我哋睇下飛機之後咧，我哋就上去睇樓啦。陣間見。白如白牙熱情被吞噬，香檳早揮發得徹底。白如白鵝潛回紅塵俗世，苦堪過靈位。但是愛就變階梯後，如同骯髒污穢不要提。沉默低笑玫瑰，帶刺回禮只信任防衛。怎麼冷酷卻仍然美麗，得不到的從來矜貴。身處劣勢，如何不攻心計？流露敬畏試探你的法規。即使惡夢卻仍然依賴，甘心墊底親你的高貴。一撮玫瑰，無疑心的喪禮。前事作廢，當愛已經流逝，下一世。得到的竟已非那位，白如白銅頭紅塵俗世，消耗裏忘世。但是愛就變階梯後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咗維港灣呢一套咧，帶咗3個車位嘅一個單位門口啦，唔係獨門獨戶嚇，右手邊有另外一戶嘅。入嚟之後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同埋我哋嘅交樓標準嘅一個裝甲門同埋指紋密碼鎖啦。咁我哋睇下呢一個廚房先，業主就係話咧全新吉屋嚇，你睇下。熱水爐啦，又未裝未申請啦，燃氣錶啦，亦都係啦。咁呢個你成為我哋嘅新業主之後咧，考驗就會帶你去過戶，幫你搞掂呢度噶啦嚇，你放心。咁呢邊係一個煮食爐嘅空間啦，1000零2000蚊，我哋買翻個煮食爐啦。熱水即係呢一個抽油煙機係交樓標準，本身就自帶嘅嚇。咁呢下面咧係佢嘅櫃啦，因為係全新吉屋啊，除咗呢一個
少少嘅灰塵之外咧，就冇其他。咁啊，呢一個咧雖然話冇咩景，但係咧佢就係一個通風照明嘅呢一種感覺啦，俾到大家。雙星盤下都係我自己嚟講比較中意嘅呢一種設計。咁啊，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雪櫃嘅位置啦。配埋佢呢個中式少少嘅呢一種呢一個門啦。好啦，入嚟之後咧睇翻咗佢嘅廚房，跟住就係我哋成間屋嘅呢一個佈置。雖然話業主未住過，但係咧當初佢同碧桂園買咗呢套房之後，哇就冚冚青去揾咗裝修公司，又換燈，又搞呢一個藝術漆，又買埋家私，呢度又使咗一嚿錢出去，係嘛？依家啊真係後悔㗎。咁啊門後面咧係佢個飛窗位，佢係成個門成間屋咧都係做咗呢一種咧串式嘅呢一種藝術漆啦。咁所以成間屋俾人哋感覺咧係比較汪少少嘅。一排嘅呢一個鞋櫃啦，中間咧如果有需要，我哋去買多一個屏風擋一擋佢，係咪啊？咁就會更加好少少啦。咁呢個咧係一個拼接嘅呢一個餐台，打開嗰陣時咧直徑係超過咗1.5米嘅，咁佢可以坐8個朋友㗎。咁如果收落去嘅話咧，我哋就坐3-4個朋友都係冇所謂嚇。咁後期呢度如果你係需要做櫃咧，就可以去做啲櫃。風扇燈咧已經係幫我哋咧係裝好咗㗎啦。呢度咧亦都係裝咗呢一種環保嘅呢一種節能燈啦。同埋佢擺咗呢一個差唔多3米嘅 sofa 啦，擸住一個貴妃椅咁樣嘅設計嘅，都係比較中式少少嘅 sofa， 一套嘅茶几啦，同埋電視櫃啦，俾到我哋嘅。呢邊咧就係後期咧我哋裝電視嘅呢一個位置啦。好啦。咁我哋睇翻佢3間房係點樣嘅先。呢邊咧係佢嘅第一間房，係陽台嘅呢一個陽光房嚟嘅。係承建商係贈送咗一半嘅積咧，俾到我哋嘅呢間房。已經係封咗窗㗎啦。咁就因為咧，我覺得佢呢度嘅景咧冇咩好睇，其實佢係睇隔離座嘅，所以咧我哋長期拉住啲簾咧就搞掂下。好似佢成間屋嘅呢一個床褥啊，呢啲都未換㗎，未撕膜未成嘅，係全新嘅。咁就燈係換咗啦，呢個係佢第一間房啦。好啦，第二間房咧同樣都係一樣嘅一套嘅床啦、床墊啦，都係全新未撕膜嘅。換咗燈，做咗窗簾啦，都係一個中式嘅窗簾比較中式少少家庭氛圍濃少少嘅呢一種感覺。我哋睇下佢嘅地板，全部都係仿木瓷磚交樓標準嘅呢一種瓷磚。好啦，咁呢個咧業主自己咧就裝咗一個衣櫃喺度啦。咁佢係到頂嘅，咁可能我哋換季嘅被啦，一啲唔需要用嘅生活用品啦，亦都係全部擠喺度係 OK 嘅。哇，全新俾我哋用嘅。呢度我覺得佢成間屋嘅家私電呢度都慳唔少錢係嘛？家私佢呢個咧係佢自己嗰個洗手間啦，成間屋嘅一個洗手間嘅空間。咁就公廁啦，企得落3-4個巧兒嘅。咁因為全身都冇住冇剩㗎呢個空間。馬桶位置啦，你睇嗰啲膜都未撕㗎。洗面嘅位置啦。呢個係一個好標準嘅一個洗手間嘅空間。咁佢嘅一個少少嘅弱點咧，就係佢第一個洗手間喎，我哋要接受到啊。但係我都知道啦，唔係個個人都中意2個洗手間嘅。睇翻大家嘅需要啦。呢一個位置咧係佢嘅一個櫃啦，衣櫃嘅一個推拉趟門嘅呢一個衣櫃。佢成間屋嘅呢一種床啊，都係3個床咧都係一模一樣嘅，全部都未撕未成嘅。我哋咧就見到佢係冇呢個冷氣機嘅，係咪？我哋要買翻冷氣機就得㗎啦。飄窗位置啦，同埋咧出面嘅景色係佢嘅一大亮點。呢一套房除咗送我哋3個車位，佢仲有乜嘢啊？佢仲有海景，雖然唔多少少嗱海咁樣嘅感覺，但係都係好。即係有好過冇咯，即係睇啲啲咁樣嘅海景嘅，帶咗個飄窗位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佢第3間主人房嘅呢一個格式方面，同大家介紹完㗎啦。咁我哋行翻出嚟先，大廳咧就係好中式嘅呢一種咁樣嘅設計啦。不過不失啦。我哋再行嚟呢度。佢嘅朝向都係佢嘅亮點，大家睇
佢係一個正南嘅呢一個朝向，同埋咧佢嘅一個優點咧就係佢嘅露台都係好長嚇，6米嘅露台呢一個位置咧係可以擺我哋嘅洗衣機啦，做翻啲洗衣櫃啦，係咪？咁啊啱啱好可以包埋呢條水管喺度啊嘛。好啦，咁啊正南嘅朝向啦，睇到前面嘅少少嘅海景啦，同埋海景前面大家有冇睇到啊？嗱。其實呢一個位置好好嘅，我哋可以行跟住高爾夫車落去㗎，唔係我哋可以行前面嘅觀光 lift 落去嚇，幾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呢一個我哋嘅牌坊個位置嚇，即係去到我哋嘅山腳邊嘅位置。咁如果話咧，我哋唔想話靠高爾夫車啦嚇，可以咧喺牌坊嗰度就可以行上嚟。咁我哋就買呢一棟嘅話咧，係可以咧做到嘅。咁我哋行過去啊，三分鐘啫嘛。咁經過2條 lift 之後，就可以去到牌坊嗰度啦。咁呢一套嘅一個位置，我覺得嗰個位置上面咧，亦都係佢嘅一個優點嚇。咁我哋買翻一個休閒台啦，坐喺度係咪啊？坐喺度，然後咧望住出面嘅呢一種小區嘅呢一個景緻啊，遐想自己坐喺度，望住前面少少嘅呢一種罅海啊，望住樓下嘅園林綠化啦，喺呢度睇翻本書啦，或者話咧嗰個發下吽哣啦，係咪啊？個腦咧放空下，咁啊或者話咧玩下手機啊，甚至乎同朋友吹水啊，夜晚我哋喺呢度飲2杯，其實都係一種好唔錯嘅呢一種生活上嘅呢一種形式係嘛？同埋佢正南北通，風向啦，呢一個風啦，亦都係非常非常之舒服啦，又唔係話太過靠海邊喎，濕度又唔算太高喎，係咪？咁啊呢一個咧都係呢套房嘅呢一個優點。樓層嘅話咧就6、7樓左左右右嚇，唔算太矮，亦都唔係高層。咁啊90個積3房嚟講咧，佢做一個洗手間，依家嘅價單44萬8，我哋仲有3個車位。3個車位咧都係業主贈送俾我哋嘅嚇，唔需要加錢㗎。我覺得呢一套房應該都好快就會俾我哋嘅 fans 朋友咧認購㗎啦，係咪啊？咁我覺得40幾萬你可以買到帶3個車位嘅，咁同埋有紅本在手嘅，咁視野上啦又開闊嘅開揚嘅，朝向又靚，其實呢啲都係佢嘅優點嚟嘅。K 上面嘅 QR code 啊，同埋 WhatsApp 可以第一時間同到我本人聯絡翻嘅。等我去到關口接你，1粒鐘就嚟到呢度帶大家睇靚樓啦。咁呢一套房咧稅低啦，同埋咧業主以話為啦，人都幾好嘅。所以咧我會覺得咧呢套房如果話大家有睇得啱嘅，有興趣千祈唔好錯過啦嚇，可以過嚟睇下。咁我哋都會幫你咧篩選多幾套精華之選啦，俾到你一次去對比啊，咁樣咧其實你就會更加知道咧自己最中意邊個單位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今期嘅筍盤分享又到咗尾聲啦。如果你覺得我哋呢個 channel 都幾好喎，巧兒呢個 channel 都可以帶到俾大家唔同嘅呢一個筍盤嘅分享啊，都算係有趣，又可以幫到大家更加多少少可以認識多少少我哋關於惠東10里嘅呢一種筍盤單位嘅話咧，就幫我哋 click 一 click 呢一個like 啦，同埋撳下個訂閱喎，亦都好希望咧，我哋每一次出嘅片咧，可以咧第一時間咧同到你去分享㗎。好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只剩距离，撇清关系，你不想再有联系，就像是不再与你有任何交集。当没认识过你，当没发生过，没留下回忆，还想怎么样我都答应，一定做到你满意。从今以后